来到我們今天的科網一時代時間呢，我們進行一線金融網的科網專題啊，將會為大家邀請到電話線上的嘉賓是我們的一方資本投資組合經理王逸研 Isaac， 一起來看一下大家都非常關心的今天晚上 NVIDIA 方面的業績。電話線上啊 Isaac 已經在這裡了 ，Hello Isaac 你好。Hey， 你好，明明，大家好。Hello，NVIDIA 方面呢，其實 Isaac 您自己個人這一次怎麼看？大家都非常期待，因為現在市場沒有什麼大的 noise 啦，最大的可能就是 NVIDIA 這一次的消息啊。係啊，我覺得呢一個業績本身，第一就係嗰個預期其實唔係話爭好遠啦，即係我講緊嘅係因為以往幾次業績其實嗰個亞洲呢邊嘅預期係好高嘅，咁而美國嗰邊嘅 buy side 嘅預期就會低啲，咁當然最低當然係 sell side 啦，咁但係即係經過咗咁多次，即係由23年一季度開始咁多次嘅嗰個鍛鍊之後，其實而家嗰個同埋第二就係呢個 Jensen 即係阿老王佢而家已經打開口牌啊嘛，即係佢之前嗰個最關鍵信息就係話25同26年兩年加埋呢個 Blackwell 同 Rubin 嘅嗰個收入係即係0.5 T plus 嘅 revenue， 即係5000億美金或更多嘅嗰個 revenue 啊嘛。咁所以其實如果係講緊今季同下季，即係講緊3季度嘅業績同4季度嘅展望，其實我諗嗰個即係西方同東方嘅投資人嘅嗰個差距就唔算話好大咯。所以我覺得個業績慢慢已經變成係內容嘅，同埋我今日睇即係有一次都幾搞笑，即係講緊呢個NVIDIA 業績可能越嚟越似嗰啲非農就業，即係啲宏觀數字咁樣，即係諗緊係究竟 good news 係 bad news 啦，bad news 係 good news 啦，即係嗰個2乘2嘅嗰個諗法，即係你要考慮埋，即係以前淨係需要諗就話喂個 buy side 個預期係幾多，咁然後佢最終報出嚟可能好過樂觀嘅 buy side 預期好多，咁隻就一定升，咁或者如果低過佢好多，咁隻嘢就一定跌。咁而家仲要諗埋就係即係 NVIDIA 嘅業績本身好，對成個AI 產業嘅嗰個 implication 係好定唔好，即係我諗個意思就話譬如果 NVIDIA 話我哋個 gross margin 係70幾80%咁樣，咁同埋我哋第二就係會用啲idle 嘅現金咧，就去再循環投資其他公司咁樣，即係你見琴日即係呢一個NVIDIA 同 Anthropic 同呢個好似 Amazon 啊，即係呢3間公司嘅嗰個又係一個循環投資啊，咁客觀嚟講係嘅。咁即係有引發咗大家新一輪嘅嗰個小恐慌，咁所以就即係而家即係草木皆兵咁樣，咁好恐慌，咁所以就要考慮埋呢啲即係第二階段啊，即係 second order effect，咁考慮埋嗰個市場嘅衝擊咯。咁但係即係純粹個數字本身，我覺得就唔係太唔會話太多驚喜或者係驚嚇啦。咁關鍵係在於兩樣嘢，第一就係佢26年當然佢暗馬底有打開口牌啦，係啊，咁即係佢嘅嗰個26年嘅 revenue 嘅展望同埋嗰個 EPS 嘅展望，我諗係幾關鍵嘅，因為其實即係其實我發現歐美嘅投資人其實唔係太相信亞洲供應鏈嘅嗰個信號嘅，咁所以可能佢哋需要嘅係即係間公司本身喺嗰個業績會上面，即係同大家確認就話。我哋26年我哋係 officially 咁樣睇，就唔係話純粹有好多小道消息點樣睇，咁去即係俾一個比較明確嘅明年全年嘅 guidance 係嗰個 EPS 嘅 guidance，咁就會令到大家去即係倒推翻個 PE 嘅時候，即係譬如佢如果明確明年係10蚊美金 EPS，咁 which is 越嚟越多人都係估9至10蚊咯，我覺得即係呢個係一個我覺得相對合理嘅數字啦，咁其實而家嘅 NVIDIA 係即係嚴重超賣咯，即係好 oversold 咯，即係過分地平咯。咁所以如果由公司大家會講出嚟，咁呢個會幾震撼性。咁而我諗 Jensen 不嬲都係佢好注重間公司嘅嗰個兩樣嘢發展，一個就係點樣去繼續打爆佢嘅對手啦，咁包括就不限於一個係即係喺 CoWoS 方面就 book 晒人哋啲產能啦，咁另一個就係可能戰略性去調整個價格，咁即係一個係佢一向嘅嗰個手法，咁同埋二嚟就係即係從嗰個即係股價角度嚟睇，佢好重視維護大家嘅嗰個投資人嗰個期望咯。我諗呢方面佢做得好好嘅，咁即係另一個做得咁好，我諗可能係即係佢對手咧就係呢個 Hot 10啦，即係 Broadcom 嘅 Hot 10咁而。我覺得佢即係譬如佢陣間我哋都會再講下，即係關於中國區嘅嗰個期望，佢都多次就
即係按摩成個市場嘅，咁令到大家個期望係唔會話偏差太遠。咁其實即係有啲似聯儲局咁樣咯，而家係即係佢係作為 AI 裏面嘅聯儲，即係一方面提供流動性俾一眾嘅佢嘅即係大客啦嚇，即係譬如 OpenAI 呢一啲啦，或者 Anthropic 啦。咁另一方面就係提供一個主線信息去提示成個市場，就話風險喺邊度，同埋嗰個佢嘅最新指引係點樣樣。咁即係佢呢啲 qualitative 嘅嘢係重要過 quantitative，即係啲數字上嘅嗰啲信號啦。我諗咁同埋第二就係我諗個關鍵係譬如琴日嘅嗰個Gemini 3啦，咁嗰個性能都好強勁啦，好耐冇見過一個模型係咁霸榜啦，即係喺所有你無論係啲傳統曲定啊、數學啊嗰啲或者什麼咩人類最後測驗啊嗰啲好困難嗰啲理科文科問題啦，去到就係即係啲實際啲嘢，我覺得即係呢啲問題即係你嗰啲 PhD level 嘅嗰啲問題解決都有意義，但係即係而家大家擔心嘅係你嗰個模型實際上有冇用啊嘛？咁就即係譬如佢見到喺嗰啲圖像理解，即係可能你俾個 screenshot 佢去理解個 screen 上面有啲咩掣啊，或者係做啲 agent 類嘅任務，即係譬如叫佢幫你去做啲規劃型嘅嘢，幫你去 book 餐廳啊之類，即係你要攞個 mouse 攞個鍵盤喺個電腦上面 clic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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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撳嗰啲，咁即係呢啲實際啲嘅任務定係啲抽象啲離地啲學術啲嘅任務，佢都係遠遠拋離佢對手啦，即係Anthropic 同 OpenAI 嘅模型嚇，咁所以我諗呢一個係幾關鍵嘅，即係話即係我覺得大家個對 AI ROI 嘅質疑都係在於你啲模型即係答問題係叻，咁但係你可唔可以解決到啲實際嘅嘢咧？咁包括 To C 就係好似頭先所講嗰啲規劃類嘅嘢啦嚇，咁其實即係似一個Iron Man嗰個 Jarvis 咁啦，即係你嘅大小事務佢幫佢打理晒啦。咁另一個就係 To B D 就係講緊做白領，咁即係例如我諗我哋好快會見到就係即係 legal 已經見到啦，即係譬如好似 Harvey 呢一啲咁樣嘅legal，即係法律上嘅 agent，咁佢幫佢做好多法律嘅文件起草啊，即係或者你要上庭個你要去即係控辯雙方要寫嘅好多嗰啲重點，佢會幫你去草擬咗啦。咁我諗 finance 都係關鍵，因為即係呢個係令到啲分析員同埋啲基金經理即係真係操控住個投資決策嘅嗰啲大錢長錢，就唔係啲快進快出嗰啲即係潛艇，係即係啲航空母艦。啲航空母艦好關心嘅就係嗰個佢哋切身可以 tangible 感受到嘅嗰個衝擊力。咁即係如果我相信好快嘅，即係水星計劃啱啱開始咁，但係我諗可能3至4個月內會有一啲初型出嚟，就係講緊嗰個finance agent， 即係講緊做 equity research， 講緊做一個股票分析員嘅agent。咁即係佢真係識得好似人咁樣去砌 DCF 啊，會即係寫 report 啊，會寫 pitch deck 啊，咁然後做出嚟個水準可能同人唔係爭太遠嘅，咁當然有距離啦，但係唔係話爭太遠。即係佢如果可以個 AI 係做到呢一啲咁樣嘅冇標準答案嘅問題，因為你譬如拍個目標價，咁你話 Nvidia 出年值300蚊至500蚊，可能都合理嘅嘛，即係會升到合理嘅 range。咁當然你話出年值3000蚊，咁呢個就即係通常嚟講都係錯啦。咁所以即係呢一啲以往係你淨係解決到啲冇標準即係有標準答案嘅嘢，即係冇模糊地帶嘅即係譬如講緊數學咁樣樣，你啱啱錯就錯。咁佢呢啲做得好好啦，已經即係奧數金牌啊之類，即係攞獎攞到手軟啦。咁但係即係喺啲白領嘅工作，講緊醫療、法律、會計或者什麼金融咁樣樣，咁呢一啲係屬於相對嚟講係靠個估計嘅，即係講緊你點樣展望個未來。咁即係有嗰個 margin of error， 咁但係就有一個合理嘅一個 range 嘅答案都係叫合理嘅。咁太 out of range 嗰啲就可以當錯啦。咁呢一啲係即係 AI 會好快會做到嘅，因為嗰個 mid-training 嘅效用。咁所以我諗阿老王嘅關鍵任務啦，其實如果佢想即係安撫大家，which 我覺得佢好明顯係好想嘅。咁其實就係講下因為佢之前有提到過嘅，即係譬如講緊1-2年前到啦，年半前啦，嗰陣時大家最大嘅爭論就係呢一個 pre-training 嘅撞牆啊嘛，即係scaling law 咁樣一路以嚟嗰個即係兩年前3年前得一條 scaling law 啫嘛，就係講緊你嗰個
大模型嗰個規模越變越大，咁你 GB3 點樣200個 B， 跟住 GB4 變咗2個 T， 咁跟住會越變越多。咁大家本身就擔心個數據唔夠用，咁佢就即係當然佢業績會之前大家都即係普遍知曉啦。咁即係如果跟蹤得密啲嘅投資人就已經普遍知曉就話，其實你唔知 pre-training， 你有 post-training， 你有好多譬如而家仲有 mid-training 嘅嗰個 scaling 咯。咁但係即係由即係啲產業嘅權威去講出嚟就特別說服到啲長錢大錢啦。咁所以佢今次嘅任務我覺得在於講一講即係呢個 agent 嘅演化咯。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 scaling 咯。咁即係佢以往做啲模型做嘅係幾秒鐘嘅嘢，而家係做到啲即係價值量好高同埋耗時好長嘅任務。咁呢個係同埋會有啲即係切實嘅例子係提咗出嚟。咁呢個會強化翻大家嗰個信心咯。如果唔係佢即係佢之前就係即係佢之所以要講打開口牌講25年、26年佢會賺幾多錢，其實個目標就係因為大家之前唔信佢嘛，即係佢講30年，即係佢上次業績會講30年呢個全個地球咧就會個喺 data center 嘅 capex 咧就3至4個 trillion 咁咧，即係其實佢暗砍嘅意思就話，即係你咪計下個 take rate 咯，個 take rate 俾埋你就係即係每一個 gigawatt 嘅 data center 咧就即係 Nvidia 就35至40個 billion， 咁當然有啲人話會作多咗啦，咁但係即係起碼我諗20-30都合理啦。咁總之你波拍地計，即係 Nvidia 即係2030年個 revenue， 我諗可能係7500億至1萬億美金，或者即係再多少少，其實都係一個合理嘅 range 咯。咁即係視乎你嗰個 take rate 係放20個 billion per gigawatt 定係淨係即係好似老王所講係即係35至40啦。咁但係即係無論係個下限定上限都好，都係相當驚人嘅數字啦。因為即係考慮到今年成間公司可能都係賺2000幾億美金嘅 revenue， 咁你5年咁巨型嘅公司要翻3倍，咁呢個理論上係好振奮人心嘅，同埋都 in line with 佢啲供應鏈嘅 partner 嘅嗰個數字，即係講緊譬如台積電成日都講，即係25至29年，當然未到30啦，但係25至29咁樣，24至29可能每年係即係 mid 40s 40幾%、50% 嘅嗰個 CAGR 嘅 growth rate， 咁即係博通啊、AMD 啊都講過類似嘅，咁但係而家就覺得。即係大家都會覺得喂，呢班即係以前就會覺得有啲 cross checking 喎，幾好喎，即係大家都相互驗證呢個數字喎，咁同埋甚至乎好似譬如 Lam Research 咁樣呢啲做晶圓廠嘅設備嘅公司都開始用一個per gigawatt 嘅數據中心嘅容量，咁就對應幾多個SPE， 即係佢嗰啲半導體設備嘅嗰個購買量啊，咁即係本身大家喺呢一個Sam Altman講啲好超級離地嘅數字之前，大家係會即係為呢一啲唔同嘅supply chain 環節嘅人去講嘅嘢，係相互印證到，大家會覺得開心嘅，即係覺得唔係你一家之言，咁大家而家就調翻轉，而家覺得四班友即係一齊做局啫，即係蛇鼠一窩啫咁樣，咁就反而係增加咗嗰個不信任啊，即係好似成班騙子咁，然後多個騙子咁啊，又講同一番說話，咁你又會好充滿住敵意，好抗拒去相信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再宏觀啲睇就係嗰個業績本身咧，當然佢有啲即係數字首先唔係好重要，但係佢有啲 qualitative 嘅 comment， 即係佢頭先講嗰啲故事啦嚇，咁呢個會係關鍵。咁但係再宏觀啲就係其實係在於啲短期啲嘅數字咯，即係講緊同埋短期同埋係個AI 模型嘅一啲相關嘅數字，即係講緊譬如OpenRouter 咁樣，即係一個好出名嘅網站啦。咁每日每週每月咁去track 住大家去用呢一啲模型嘅嗰個用量啦，個 token 嘅 consumption 啦。咁即係我諗大家係比較希望見到就係即係嗰個國家嘅模型都個 week on week， 即係每週嘅一個 token 嘅增長量都依然係保持之前嘅嗰個增速啦，咁同埋第二就係個性能上有所提升啦。第三就係即係講緊啲付費嘅用戶，即係譬如啲好多第三方嘅嗰啲公司啊，即係譬如 Epic 咁樣都會即係啱啱就公布呢一個 ChatGPT 嘅嗰個使用量啊，咁即係講緊嗰個付費用戶。同埋呢個周用戶、周活躍用戶，即係 WAU 同埋呢個MAU，即係嗰個比例。咁因為你其實個關鍵係在於你要令到嗰啲用戶係好似用 IG、用 WhatsApp、
用 Facebook 咁樣咁勤力咁先得噶嘛。咁呢個先至係做到佢所講嘅嗰個超級 consumer app 嘅嗰個願景。因為即係如果你啲用戶只係點講啊，即係為咗啲即係要做嘢，譬如我要翻譯一樣嘢，或者我要寫個 email 咁，我先用 ChatGPT， 平時就唔用。咁其實係冇用，即係 OpenAI 就會即係會自噬咯，即係佢就會反艇，咁就即係大家就唔信佢嘅故事。咁但係如果佢說服到大家就話我唔知係 WAU 係高速增長，我嘅 DAU 即係我嘅日活躍用戶，我每個用戶起碼每日開一次個 app 先。咁同埋係個使用時長啦。如果佢最好當然可以講埋個使用時長，就係譬如平均每個用戶即係每個禮拜可能用你幾個鐘，咁然後每日都起碼用20分鐘咁樣。咁即係大家可以 compare to 嗰啲 social apps。咁即係呢一個會係幾即係激動人心嘅故事咯。咁所以即係我諗就住 NVIDIA 本身，仲有一個關鍵就係嗰個即係中國區嗰個故事啦。咁但我諗呢個佢 downplay 咗太多次啦。咁就即係呢度唔需要再太展開講，就係即係基本上可以當即係大部分都係嘅，即係擺晒 sell side 同埋正常投資人，我諗都合理地當佢之後歸零。中國區嘅收入歸零，即係500億美金嘅市場咧，佢冇一席位嘅。咁佢嘅對手都係嘅，即係美國區嘅對手都係。咁就即係呢個巨型嘅市場就俾譬如華為啊、寒武紀啊，或者一紮嘅嗰啲即係其他嘅國產 GPU ASIC 去分析成個市場。咁我諗呢個就冇乜太多爭議咯。即係就算即係而家 H20又睇落唔係好批啦，但係就算批都唔係好關鍵啦。即係中國買嘅意願都唔係好高啦。咁 B30A 就即係更難批啦，因為你 H20都批唔到，再批粒再勁啲嘅就個難度係數就好高咯。咁所以就係咯，我諗個業績我自己嘅睇法係咁樣咯。OK， 那還有幾分鐘的時間想看一下，因為最近這段時間裏面呢，大家除了關注 NVIDIA 以外呢，我們也看到啊，現在目前呢，大家對於蘋果方面的一個震盪啊，會比較關注。現在市場方面對 AI 的一個股價調整之際，您個人其實怎麼看這些區巨頭，包括蘋果 Alphabet 方面的一個 AI 的佈局呢？最後還有3分鐘左右時間。係啊，即係時間有限，我簡單講一講啦。我覺得即係而家 Mac 7，我哋都比較青睞嘅都係即係 NVIDIA、Tesla 同 Google 嘅呢3間。咁其他個 Mac 4，我覺得就爭啲。咁我諗 NVIDIA 好明顯啦，即係頭先講咁多，其實嗰個增長動能好強勁啦，同埋個 feasibility 好好啦。咁而佢個壟斷地位，即係大家覺得會受挑戰，但係呢個都係即係唔準確啦，即係我覺得 ASIC 唔係取代緊 GPU 啦，即係個餅做到好大啦，呢度唔再複述。咁 Tesla 我諗係佢踩中咗好多個 theme 啦，即係機械人去到而家即係 AIDC，即係啲數據中心要用嘅太陽能加儲能啊，或者譬如佢嘅 FSD 14嘅生意都非常之好啊。咁即係未潛在嘅生意好好啦，即係會譬如 license 俾啲車企啊，咁佢有個 SaaS 嘅故事啦，咁同埋佢嗰個 Robotaxi 都大規模去鋪開啦，咁即係。或者譬如再遠啲，可能點樣將 XAI 接入嚟啊，將 SpaceX 接入嚟之類嘅嗰啲就 speculative 啲啦。咁我諗 Google 就係在於佢嗰個 TPU 雲嘅 traction 好好咯，即係4大客戶講緊 OpenAI、Anthropic、Meta 同蘋果都即係嗰個用量係激增啦。咁同埋就即係搶咗好多佢嘅對手嘅大客啦，咁即係譬如佢搶咗呢一個 Anthropic 啦，即係由 Trainium 跳檔過去 TPU 陣營啦。咁我諗即係呢一個動能同埋即係二嚟就係佢嗰個，只要佢個模型係 keep 住領先咧，個 AI 模型 keep 住領先，其實佢就好自然就好多客就會繼續用 TPU，因為大家知用呢粒睇落平 GPU 2成3成嘅一粒即係 Google 獨家嘅晶片，都可以做到世界一流嘅嗰啲視頻生成啊，或者係啲語言嘅模型。咁呢個就同埋 training inference 都可以用，同埋係即係我唔覺得會大家都用嘅，但係啲大廠會識用啦，因為佢啲人都係喺 Google 度掘過嚟啊嘛。咁所以就即係你有呢啲咁樣嘅 kernel engineer、TPU kernel engineer 識用呢啲嘅平啲嘅卡，咁就可以減低對 NVIDIA 嘅依賴，咁呢一個係好關鍵，同埋即係其實比較影響 AMD 嘅 narrative，就唔係影響 NVIDIA 嘅 narrative，因為即係 NVIDIA 長遠嚟講啊，佢真正冇乜可能俾人搶嘅客咧，係兩類，一個就係企業嘅客，一個就係啲主權 AI，即係講緊即係沙特或者阿聯酋要起個數據中心，或者譬如而家日本、南韓咁樣要起，咁呢啲政府嘅客其實就係 NVIDIA 食晒咯，應該咁即係如果真係如 NVIDIA 所講3-4萬億美金2030年，然後可能有1萬億美金係 sovereign AI，即係 which 而家係得
200億美金啦，咁即係高50倍啦。咁而係即係 Nvidia take 晒，咁呢個就會好關鍵咯，我覺得。OK， 所以大家要關注一下現在目前市場方面的一個整體佈局情況啊。現在局勢方面有可能會進行一些的變動，要留意我們專家朋友們的最新分析。今天非常感謝電話線上的一方資本投資組合經理王逸研 Isaac 的專業剖析。今天晚上的 Nvidia 業績記得要留意了。再次感謝 Isaac，鋼鐵個別股份您個人持有嗎？冇嘅。Thank you Isaac，那我們下次訪問時間再見，拜拜 Isaac，拜拜。拜拜。